Amy 咧，聽講咧，阿孫仔咧飲咗呢一個辣木果汁咧，幫助佢排便好好，係咪？你可唔可以講下個見證啊？佢咧嗰陣時咧，成個禮拜都冇大便，咁都試過有好多即係幫到佢大便嗰啲嘢咧。咁食完嗰啲嘢咧，佢會即係扭痛，扭得好辛苦。後期咧，我俾呢一隻佢試下，佢食咗都係1個禮拜到就開始大便啦，仲屙得好暢順。咁咧佢咧，所以佢日日佢都會叫媽媽俾我飲呢一個，係咪啊？同埋之前係咪佢大便嘅時候係會去得好辛苦？係啊，佢會喊㗎，屙到會出血㗎。哦，哇！佢變咗佢唔肯屙啦。淨係飲咗1個禮拜到開始係啦，就開始咧，佢就屙出嚟咧，佢會好開心。媽媽，我屙咗啦咁啊！係啦，我開俾你飲啊嚇，係嘛？使乜要啊？你都係想嗱，咁搣俾你，嗱你自己揸住飲，你識飲啊嗬？通常我剪嘅剪俾佢。整咩啊？佢好中意飲嘅，好好飲啊埋晒。係咪好味啊？跟住奪出嚟啊呢個。係啦，切出嚟。係啊。我哋俾個手指公出嚟好嘛？好嘢，咁樣係啦。